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呢個產品介紹啦。咁今日我呢個產品介紹咧，主要就 focus 喺 Premier Plus 呢一個版本上面，去同大家即係分享多少少裏邊嘅功能嘅，係啦。咁喺我哋個網頁如果大家有花少少時間去參考過啦，咁都知道其實 MLB 版本其實唔算太複雜嘅。咁我哋主要分3個版本啦，分別係 Accounting、Premier 同埋 Premier Plus，咁當中其實唯獨是係 Premier Plus 咧，我哋先至會有薪酬管理呢個嘅功能嘅。咁或者喺我進入個系統之前，我都做翻少少嘅簡介啦。咁其實何謂薪酬管理咧？咁當然佢就係處理翻你員工嘅薪金啦。咁喺系統上面咧，其實我哋可以利用 MLB 處理到月薪啦、日薪啦，甚至乎時薪嘅員工薪金嘅。咁喺系統裏邊其實有個 time sheet 嘅功能，你甚至乎可以將員工幾時去做過一啲 OT 啦，咁或者可能一啲 part time 一啲 promoter，咁佢特定可能只係喺你公司做咗某幾日嘅工作嘅，咁你都可以喺 MLB 嘅 time sheet 裏邊去記錄到佢哋嘅即係 part time 嘅薪金咯，係啦，咁亦都可以喺 MLB 呢個系統咧去設定到一啲基本公司會俾佢哋嘅 package 嘅，譬如啦，你哋公司會唔會 offer 強積金俾佢啦？會唔會係有花紅啦、年終嘅 bonus 啦、佣金啦等等？咁其實你可以喺呢個系統即係先行設定呢啲 package，咁再決定喺唔同員工入職嘅時間咧，你需唔需要俾呢啲 package 佢啦？咁當然喺系統即係基本佢都會幫你處理到強積金噶啦，咁亦都可以列印到唔同嘅稅表啦。咁即係比較 popular 啲就會係有個 IR56 boy 嘅，咁但系統亦都同時間處理到IR56A 啊、B 啊、E 啊、F 啊呢幾份嘅稅表，係啦。咁以下落嚟嘅時間，其實我就會好快進入翻個系統啦，咁俾你哋大家去睇一睇即係呢個 Premier Plus 裏邊嘅一啲功能嘅。咁喺大家而家見到呢一個界面咧，其實就屬於 ABSS Premier Plus V23.9嘅版本嚟嘅，係啦。咁系統其實就有中文同埋英文啦。咁呢一個 demo 其實我就用一個中文去顯示俾大家嘅，係啦。但係如果大家即係可能睇唔慣中文，咁亦都可以翻去我哋個網頁，其實可以下載翻英文嘅即係一個試用版啦。咁個界面其實基本都一樣，係啦，只不過係即係所有嘅 presentation 就用咗英文去顯示咁解嘅啫，係啦。咁我都先好快去簡單介紹翻呢個薪酬管理裏邊即係一啲制啦。其實嗰啲制其實係貨不亦嘅作用啦，係啦。咁剛剛喺較早前其實提及到啦，其實喺設定一個新嘅公司，你要去做翻個薪酬管理，咁當然第一件事你要決定你公司會 offer 啲乜嘢 package 俾個員工啦，係啦。咁其實嗰啲 package 咧就會喺呢一個位置去設定噶啦，完全係 user define 嘅，即係你可以自己再加加減減。咁喺我哋個 sample file 裏邊咧，其實佢都設定咗一啲公司都基本常用嘅即係 package 噶啦，譬如加班費啦、年假啦、佣金啦、花紅啦、長期服務金等等啦。咁呢啲其實可能都係比較常用嘅即係 package 啦。咁你設定咗先，係啦。至於用唔用喺你嘅員工，其實係你之後再決定嘅，係啦。咁所以其實就好似一個櫃桶仔，你要執啲乜嘢嘅 package，其實就喺呢個櫃桶仔裏邊之後抽翻出嚟啦，係啦。咁強積金基本上都會用翻預設噶啦。咁預設其實我哋都會係以5% 為一個準則啦。咁當然加減你可以自行再喺裏邊再做一個設定嘅。咁你亦都可以決定你公司會唔會有 offer 年假啦、病假啦、等等呢啲嘅 package 俾你嘅員工啦。咁都可以喺呢一個即係我哋叫做薪酬類別裏邊去做翻個設定嘅。
咁喺設定完剛剛提過嗰個薪酬類別之後咧，其實即係通常我哋第二件事就會去設定翻員工嗰個卡片資料啊，係啦，咁因為呢個都非常重要啦。咁你必須要有一個員工嘅卡片，咁你先至可以制定到佢每一個月或者定期嘅一個薪酬一個 package 嘅，係啦。咁薪酬嗰個詳情其實都要打得頗詳細嘅。咁譬如嗰位員工佢嘅出生日期啦。身份證號碼啦、入職時間啦、受僱狀態、佢嘅職位等等啦，呢啲其實你都要輸入嘅。咁喺較早前提到一個package 啦，其實就會喺呢一個位置去即係 apply 翻俾唔同嘅員工啦。咁首先你要即係決定翻呢一個員工究竟屬於月薪啦、週薪啦，定還是係日薪啦？咁究竟佢 entitle 邊一類型嘅公司俾佢嘅 offer 啲 package 啦，咁有嘅時間你就剔翻，係啦，冇其實你就漏翻唔剔就可以噶啦。咁究竟呢個員工有冇幫佢供強積金啦？有嘅話你就剔翻，係啦。咁會唔會係有一啲可享嘅權利？譬如你會唔會 offer 年假、病假俾佢啦？咁亦都可以喺呢個位置剔或者 untick 嘅，係啦。咁當你設定好呢一個員工卡片嘅時候啦，咁其實你就可以翻翻去薪酬嘅位置啦，咁就去翻處理薪酬，去做翻每一個月或者定期嘅一個薪金處理噶啦。系統咧亦都可以輸入到工時記錄表啦，係啦，譬如嗰位員工會唔會 work 咗 OT 啦，係啦，亦都會唔會係有年假或者係請咗病假啦，咁其實呢啲嘅資料都可以喺翻呢一個工時記錄表嘅位置咧去輸入翻，咁相對嘅工資咧，亦都會喺個處理薪酬嘅時候一次過去計算噶啦。咁譬如你係 mark 咗呢位員工有 work 過 OT 嘅，係啦，咁其實嗰個OT 嘅費用啦，都會相應地喺翻嗰個月出糧嘅時間，個系統會自動幫你反映咗咯。其實喺呢個薪酬管理嘅 module 裏邊啦，我哋即係主要將出糧可以簡單歸納咗三個部分啦。咁其實可以理解為即係處理薪酬就會係第一個部分啦，係啦。因為喺個會計上面咧，你去處理咗薪酬，佢未必同一日去扣減你個 band 嘅，係啦。咁所以當你去處理完呢一個薪酬咧，其實個系統會自動將呢一筆嘅數就首先debit 咗你個 expenses 啦，咁佢就會 credit 咗一個即係 payable 嘅 account 先。咁到你真係去做 auto pay 嗰一日啦，其實你就要去翻準備付款呢一個位置，咁就將你先前去處理咗嗰啲員工嘅薪金啦，咁個系統其實會自動記錄咗喺呢一個位置嘅，你就剔翻出嚟，係啦。剔完之後咧，個系統其實就喺呢一刻先至會扣你嘅 band 嘅。咁到最後咧，處理晒你哋嘅出糧啦。咁其實去翻第三個步驟，我哋就做翻一個支付扣減。其實支付扣減係主要做乜嘢咧？咁通常都係做 MPF 嘅。咁因為喺前邊你處理晒一啲薪酬，咁其實當中一定會牽涉到有個強積金嘅供款啦。咁我哋其實就會擺咗喺最後呢個支付扣減。咁個系統其實就會自動記錄咗究竟有幾多個員工需要去供一個強積金啦。咁系統會自動 list 晒出嚟嘅。咁你就剔翻佢嘅時間咧，就可以去即係自動做翻一個供款噶啦。咁好快俾大家睇一睇處理薪酬嗰個樣啦，係啦。咁喺裏邊其實你就要先去預設翻，即係你去找呢個即係支付呢一個薪金嘅time range 啦。咁譬如舉例，我而家要做翻1月1號至到1月31號呢個時間嘅薪金嘅，咁你就要打翻你個處理日子啦。係啦，咁計算薪酬嘅時間啦，係啦，咁個系統其實就會根據你打呢一個嘅 time range 咧，就去篩選翻即係需要去
計量嗰啲嘅員工嘅。咁你見到個 list 其實就自動去即係根據你嗰個 time 嘅嗰個 time range 啦，咁就篩選咗需要支付薪金嘅員工出嚟㗎啦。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嗰個即係計算薪酬嗰個內容先。咁基本上，如果你曾經有 mark 過譬如一啲加班費啊、有基本時薪啊呢啲、有年假啊等等，其實個系統都會 default 幫你去計算咗㗎啦。咁當然啦，你有啲即係任何嘅更改，你可以即時喺呢一度做翻個更改。譬如我真係想出翻一啲佣金俾佢嘅，咁我可以喺呢一個位置即時就打翻嗰個佣金俾佢啦。咁我就撳翻確定。其實撳記錄呢個系統就會根據你呢啲嘅銀碼去自動做咗一個嘅記錄㗎啦。咁剛剛提到處理完嗰個薪酬啦，咁其實下一個部分就要去準備付款啦。咁其實大家可以睇一睇個樣，係啦，只要喺個系統即係處理咗任何嘅薪酬啦，其實基本上都會跌咗落去呢一個準備要付款嘅位置嘅，係啦。咁你就要喺呢個位置選擇翻究竟你去 pay 呢一個 salary 嘅 bank account 啦。咁因為呢一個咧即係 bank 就會取決翻你去扣數嗰個戶口啊。咁系統其實就會幫你去做翻一條 entries，就會 credit 你個 bank 啦，debit 翻你嗰個應付帳嘅。因為如果記得剛剛提到嗰個處理薪酬啦，佢未扣你個 bank 住嘅，佢只不過係即係將你嗰筆數就入咗你公司嗰個 expenses 戶口。咁暫時記住嗰筆數係一個應付薪金帳戶裏邊啦，係啦。咁你就要喺呢一個位置扣減翻你個 bank，先至會 debit 翻嗰個薪酬嗰個即係應付帳出嚟嘅。咁最後一個 step 啦，當你去已經扣晒數，亦都準備咗即係出晒糧啦。咁最後一個動作你就要找 MPF 啦。咁你就要去翻支付扣減呢一個位置啦。咁基本個系統都自動會即係 memorize 咗你需要係幫邊幾位員工去找呢個 MPF 啦。咁你只需要揀翻你嗰個 time range，咁個系統其實就自動幫你去篩選晒出嚟㗎啦。咁你只需要喺呢個位置 tick，又係揀翻你需要去支付呢個 MPF 嘅戶口啦。咁系統其實就會亦都係自動幫你去扣咗帳，咁就又係 debit 翻你一個 MPF 嘅應付帳戶口嘅。咁當然啦，你想設定係邊一個liabilities 嘅戶口，你就自行設定啦。咁個名啊，各樣嘢你可以自行去更改嘅。咁提到啦，喺系統其實當你處理完所有嘅薪金，咁系統其實係可以做到一啲政府要求嘅稅表嘅，包括即係最常用嘅 IR56 啦、IR56A 啦、E 啊、F 啊、G 啊呢啲報表，其實亦都處理得到嘅。咁但係留意一點啦，系統雖然即係 print out 到呢一啲嘅 paper form，咁但係因為暫時嚟講，稅局仍然都不接受任何軟件即係 print out 出嚟嗰份 paper form 嘅。咁所以其實如果你哋用 paper 去 submit 呢一個 form 嘅時間咧，其實你哋都需要用翻稅局提供俾你嗰份 form 噶啦。咁呢個就要留意翻少少啦。咁亦都簡單去 show 一 show 薪酬管理裏邊嘅報表啦。咁喺翻下邊呢個報表位置，係啦。咁你就去翻薪酬啦，都會見到其實薪酬管理相關嘅一啲報表噶啦。咁包括僱員嘅薪酬通知書啦，即係我哋所謂嘅 payroll 嘅 advance 啦。咁亦都有個強積金嘅供款報表啦。咁一啲有關薪酬管理嘅 ledger 嘅，咁都可以喺呢一個位置 generate 到。咁可以睇一睇個樣式啦。呢一份咧就係我哋薪酬嘅通知書，係啦，係都真係可以 print out 俾翻員工嘅。咁佢可以 list 收翻每一個員工呢個月啦，出咗幾錢糧，咁有冇請過病假啦，咁MPF 供款係幾多啦，有冇 commission 等等等等啦。咁其實都會詳細咁 list 收咗喺呢一份薪酬嘅通知書裏邊嘅。咁亦都可以call 到一啲有關強積金成員嘅供款報表啦。咁都基本上會根據翻你即係
即係所點選嗰個時間咧，就去show 翻嗰個月嘅供款資料俾你去即係睇翻噶啦。咁亦都可以 call 到一啲薪酬日記帳嘅ledger 啦。咁因為留意翻咧，其實你喺我哋即係剛剛即係一路 show 嗰個薪酬管理嘅 module 裏邊所處理嘅所有 transaction 啦，其實喺後邊系統都已經幫你記咗帳噶啦。咁所以其實喺入數嗰個double entry 方面咧，其實都唔需要太擔心。咁只要你一開始做嗰個設定啦，關聯帳戶係做得啱嘅時間，咁其實喺你處理完員工嘅薪金，背後系統已經幫你去即係記錄咗嗰個debit credit 啦，咁亦都反映咗喺你嘅balance sheet 啦，同埋你個 P&L 上面嘅，咁所以喺入數方面基本上都係一條龍幫你處理晒㗎啦。咁喺最後啦，都俾你哋睇一睇喺系統裏邊 generate 出嚟嗰個 IR56 boy 嗰份 form 嗰個樣啦，係啦。咁我哋都有中文同埋有英文嘅，咁視乎你安裝嗰個係咩語言界面啦，係啦。咁你見到呢啲嘅資料其實都係根據你喺個系統裏邊fill in 嘅，咁即係呢一份 form 就 base on 嗰啲資料去列印出嚟㗎啦。咁當然啦，即係都要再強調一點啦，即係呢一個就唔係即係非用作提交至稅局嘅，咁所以呢一個即係主要係 for 你哋print 俾員工或者係 for 一個 internal reference 去嘅作用為主啦，係啦。咁其實我今日嘅介紹就大致上去到呢一度啦。咁如果大家即係譬如係有一啲更加多嘅問題嘅，咁其實可以隨時聯絡翻我哋公司。咁我哋公司個聯絡電話就會係27119930，係啦。咁或者你可以 WhatsApp 我哋91705010啦。我哋每一個月其實都會有唔同嘅 offer 嘅。咁喺最新嘅即係資料上面，我哋都即係經常會 update 翻我哋嗰個網頁噶啦。咁你可以去翻我哋嘅網頁睇翻我哋最新嘅價錢啊 offer 啦。咁如果有問題，其實可以隨時致電或者係 WhatsApp 我哋去查詢嘅。係啦，咁多謝晒今日大家嘅時間啦。